連埋 review upsell 一次嘅話，嗰個又點整啊？咩 Sparkless 啊？錄緊啦我。錄咗。好嗱 ，Boris 咁啊，今日咧就同你 review 你張單啦。咁我哋睇翻咧，我哋張單係5月3號生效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每年交錢都係5月3號前後㗎啦。咁啱啱今年交咗啦，咁所以下一次咧就係27年嘅5月3號，我哋年繳嘅。咁我哋望翻你張單咧，我哋係交緊35,570蚊。咁咧計埋嗰個徵稅咧就係35605啦，我哋 round up 去計咧就35610。OK， 好，咁咧，你記唔記得自己買咗啲咩咧？危疾醫療意外啊！危疾醫療意外，咁就變大概係買嗰啲條款，大概仲記得嘛？唔記得啦。唔記得唔緊要，一陣間同你去 round up 啊。好，咁首先咧，我哋望一望 fertility 嗰度先。嗱 fertility 呢個位係好重要嘅，因為咧，如果你能夠維持到金級嘅話，其實你嘅醫療保險有9折。咁如果真係唔得嘅話咧，我哋盡量都明聽去銀級。咁所以咧，嗱，你而家仲有1年時間去追，我相信你追到嘅。但係佢 show 俾我睇係銀㗎喎。佢係話如果你去到某一個分咧，佢能夠明聽銀啦，所以暫時都仲係銅。你識唔識得大概操作入邊嗰啲積分？唔緊要，我依間教你。咁但係就盡量 keep 住啦呢個位，因為如果你上到金級咧，你9折嘅話，可能而家你冇乜 feel，而家可能4000蚊9折，咁同91折咧分別唔大嘅。但係當你去到60-70歲嘅時候咧，你交緊嘅醫療保險係2萬、3萬、4萬嘅時候，9折同埋91、92折咧，咁就爭好遠啦。所以呢個位咧要留意嘅。好，咁我正式落去啲保單望一望啦。第一樣嘢，愛換行，記唔記得呢個咩嚟咧？唔記得啦。唔記得唔緊要，正常嘅。通常咧，大家買完都唔記得啦，所以 that's why 我每年都一定要同你 review。愛換行咧係一個終身嘅危疾同埋人壽保險嚟嘅，25年供款啦。咁咧我哋咧就供到去50年嘅，呢度買緊13萬美金，即係100萬港紙。記住呢25年期間咧，愛換行都唔會加價，佢係咁多就咁多㗎啦。OK。好，跟住就免付保費嗰個附加契約啦，就係話如果呢25年期間我哋不幸中招的話咧，愛換行唔使俾錢嘅。跟住頭10年升級保障啦，就係如果頭10年揦嘢嘅話咧，會送多一半。咁但係呢啲你得個知字 OK 啊，都唔希望用到嘅。然後就減護危疾保啦。好，呢個咧係危疾嚟啦，係咪？記唔記得點解當初我哋有愛換行，我哋要加多個危疾保險上去咧？點解？嗱，因為咧。愛換行，我哋係一個有 saving 型嘅保險啊。咁咧，我哋如果當時以我哋嘅 budget 去計咧，最多只能夠買到100萬嘅港紙。但係坦白講 Boris 以你嘅收入，你得100萬用到幾耐咧？真係有事起上嚟。用得好耐。咁啊係咯。咁所以啦，當初咧我哋就要加多一個槓桿式嘅危疾，我哋需要咁大嘅危疾保額，但係我哋 budget 唔夠，就唯有咧用消費式。去做大嘅槓桿 that's why 呢度買到25萬嘅，有事嘅話就係25加13，咁呢度咧就有接近300幾萬嘅危疾保險啦。咁但係咧呢個 plan 每5年會加一次價嘅，而家好平，438蚊美金，即係44728，3000蚊左右啦，你就買到25萬，但係5年之後咧佢會加嘅，呢個位。仲記唔記得我哋可以到時點樣處理咧？轉翻做一張好似愛換行咁樣。係啦，3個方法。如果你好有錢，你想繼續供，可以繼續供嘅。第二，你頂唔順啦，太貴嘅 cut 咗佢。第三，我哋出去 convert 變翻做一個好似愛換行咁樣嘅終身計劃就 OK 啦。咁但係呢個我哋5年後先算。然之後啦，再落啦，我哋去到醫療保險啦，一個靈活計劃啦，一個高端醫療啦。靈活計劃看門口用嘅，10零20萬可以 claim 80%。高端醫療我哋有頭2萬5自己俾，剩低嘅1200萬同埋6000萬咧都可以 claim AIA 嘅。咁呢度咧呢2萬5咧我哋都可以用埋靈活計劃啦。咁所以啦喺醫療保險嘅層面上咧，你係好充足。但係要記住一樣嘢，醫療保險係一定會加價。每年都加嘅，所以你而家見到呢度500蚊啦，同埋700蚊咧，去到下年就唔係呢個數啦。但係係呢個就純俾你知住先。最後就意外保險啦，大小意外啦，大意外有啲咩事會因為意外導致死亡及斷肢咧，就賠40萬啦。
如果意外醫療咧，每單 case 有大概4萬蚊左右嘅。好，咁啊，對於呢個 plan 有冇特別嘢想問先？冇。清晰嘅。好，咁我哋望一望下邊啦。咁啊 touch wood so far 咧，我哋未 claim 過醫療嘅。咁你而家嘅現金儲備戶口咧，其實有800幾蚊喺度，864即係6000幾蚊嘅美金。咁呢筆錢咧，其實如果你想拎出嚟，你可以隨時拎翻出嚟嘅。咁但係你話我冇所謂啦，都唔係好多啫，擺落去嘅話，咁你咪繼續擺喺度咯。咁但係佢個利息唔高嘅。點解會咁多嘅？因為之前我哋有啲保費回贈俾突咗嗰啲啊俾突咗，咁所以要褪翻落個戶口度。嗯咁所以啦，其實呢度6000幾蚊，你想拎嘅話你就拎出嚟啦，你唔拎我就擺喺度咯。你會唔會想幫你拎出嚟？我自己撳得啦。好啊。好，跟住咧，咁我哋翻嚟呢個位啦。嗱，睇翻你個盤啦，我覺得咧，so far如果跟你嘅情況咧，危疾額係夠嘅，醫療咧都已經去到top 㗎啦。咁意外保險都 OK 嘅，唯獨咧可能要諗兩樣嘢啫。第一就係、你個減戶危疾保之後 convert，但嚟緊呢幾年咧都係交緊呢個價，所以唔使諗住。但係你要有個 sense 就係之後要轉咯。第二樣嘢咧就係人手。嗱，因為點解要加人手咧？最近咧我遇到個 case，就係我個客佢真係唔好彩要 claim 危疾。咁嗰陣時我照幫佢 claim 啦。咁 claim 咗危疾之後咧，其實個人係唔一定會離開噶嘛，係咪？會好翻噶嘛。咁但係如果當佢好翻之後，可能過咗10年20年，佢再離開呢個世界嘅話咧，其實就冇嘢賠㗎喎。因為危疾已經 claim 咗啦嘛。咁而同時間，當佢有病之後咧，其實佢買唔到任何保險嘅。咁所以變相呢一下用咗呢筆錢，10年20年之後就冇㗎啦。咁 that's why 咧，我覺得人壽係可以考慮嘅，但暫時以你嘅情況，你未需要供樓，未有小朋友嘅話，可以唔諗住。但呢個係日後嘅事。你又知我冇小朋友？可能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咁所以我覺得以 protection 嚟講，你暫時做得好好嘅，都唔使要加。仲有冇特別嘢想問？如果冇嘅話咧，我想俾多個 insight 你關於醫療保險嘅。嗱，頭先提過啦，醫療保險咧係每年都會加價噶嘛，係咪？係啊。嗱，正常一個人如果你要即係你買一份醫療保險啦，你都係為日後老咗嘅時候，可能有啲咩事要住醫院或者做手術嘅時候去 claim 錢啦，係咪？係啊。咁你唔會喺60、70歲嘅時候 cut 噶嘛，係咪？因為正常最需要用到醫療保險，應該就係我哋年紀大60、70歲嘅時候先至會用到嘅，同意啊嘛？好啦，咁我哋一齊嚟望一望啦，因為咧我早輪咧喺度計緊嗰個醫療嘅保費。好，呢個咧就係嗰個醫療保費啦。咁我哋今年係28歲。好，咁28歲咧，其實今年咧交緊6000幾蚊港紙嘅。如果咧我哋一直交長命百歲，交到99歲嘅話咧，你估下要用幾多錢？200萬啊嘛。我哋一齊望下啦，係260萬。咁但係我哋唔好講到長命百歲先啦，正常人均壽命85歲嘅話咧，其實都要交到150萬嘅。而呢150萬咧，你係硬就點都要俾㗎啦。因為你一直會供落去要用㗎嘛。同時間呢150萬你俾咗冇 claim 過就冇㗎啦，因為消費息。咁所以咧，我喺度諗一樣嘢就係有冇一個方法可以令到我哋唔需要俾150萬，但係換到個醫療保險咧？咁啊原來做到嘅喎。咁咧 which is 咧就叫醫療融資啦。醫療融資係咩嚟咧？我哋用頭10年嘅時間去簡單嚟講咧，就係供一份 saving，然之後將入邊嘅紅利去交保費啫。咁如果我哋用頭10年嘅時間去供一份 saving，呢度我打錯字，應該係48000先啦。等陣啊，呢度改翻先。係啦，如果我哋一個月用4000蚊，一年用48000去供一份 saving，我哋供10年48萬，第11年開始我就可以用呢一份醫療融資嘅錢去冚我嘅醫療費用。OK， 即係我用 saving 嘅紅利去冚過去。咁而我哋要俾嘅成本咧，
就只係呢48萬，加埋我哋頭10年供緊份 saving 嘅時候嗰個醫療保費啫，就變咗48加73000啦，大概50萬到啦，50零萬到啦。咁但係呢50零萬換翻嚟嘅咧，就係150萬你硬借嘅錢。如果我哋喺85歲退步咧，都仲會有錢剩。你覺得呢件事有冇得諗？幾多錢剩啊？好啦，呢個咧我都幫你計過嘅。你等我揾一揾先啊。好嗱，咁咧呢個我自己出咗個proposal啦，純粹做參考啫。呢個咧名唔重要嘅，你記住係醫療融資，供10年，10年嚟都唔會加價㗎啦。48000一年啦，一個月4000蚊啦，係咪？頭10年我哋一共擺咗48萬落去。如果你真係純粹當係一個普通 saving plan 都 OK 嘅，咁你咪10年之後拎翻出嚟咯，已經有賺㗎啦。咁但係我哋個重點係攞嚟交保費啊嘛。咁我哋直接睇下佢交到幾多啦。第11年開始喺你嘅39歲，我哋攞啲錢出嚟去交醫療保費啦。咁每年都攞到去85歲嘅時候咧，呢47年一共攞咗153萬咧嚟俾保費。如果你喺85歲嘅時候退保，你張單仲有867萬。係仲有867萬喎。咁我就覺得呢件事真係值得諗啦。嗱，你諗下，本金係幾多啊？你個本金只係48萬，加多頭10年嘅醫療保費啫。我哋唔好睇呢47年你攞咗嚟交保費啦，你淨係87歲你都仲剩翻800萬喎。呢件事你覺得有冇得諗？不過想俾錢啊，冇咁多錢喎。錄緊。嗱，唔緊要嘅，我覺得咧，我哋可以做細啲都得。咁你最多咧係去到85歲嘅時候冇咁多錢嘅啫。咁如果你覺得48000一年太多嘅，我哋咪做少啲先咯。咁去到你之後人工加咗，你覺得資金再流動啲嘅話，咁你咪到時先至補翻夠。但係我覺得呢一個 plan 係可以行，因為你呢一筆數，呢153萬，正常如果你去正常人啦，去到85歲嘅話，其實你硬俾喎，你點都要俾。但係你而家係用50幾萬去換咗153萬，加到800幾萬，1000幾萬，你覺得點？幾好。如果幾好嘅話，你覺得48000一年會唔會太高？高啦。如果太高嘅話，你可以俾個 budget 我幫你計一計，睇下我哋做到幾多咯。 3萬蚊到啦。 3萬蚊嘅話，好啊，咁我出個3萬蚊 proposal 俾你望下。完。好啦，咁。